唔好意思喎，4條狗，你隻狗公啊，真係咁多狗，4條狗，你立啦。乜嘢？咩事啊？算唔客氣講句，我見到你就好似有牌噃，我想檢查你就口。好，隨便。對唔住，我真係眼花。我台面啊仲有200萬，我同花順面 show hand 啦，再細啦，你游水翻新加坡啦。我煙夫佬，我都3條狗啦，你仲有碌狗嘅？劉生，我隻唔係煙，係狗。我呢鋪係同花順，你好型，我哋走。贏幾錢啊？600幾萬啦！哇，全靠你換咗隻狗俾我啫。係啦，隻紅中10咧。哇！我睇過劉耀祖啊，死都估唔到，原來2個我都係我拍檔嚟，係嘛？唔使咁玩法啊！就算俾你捉到，老千規矩都唔3成，唔使打到咁傷。3成有幾多啊？得個100零萬，就要我劉耀祖出馬，我1毫子都唔使你回，只要你幫我做一件事，我要你入監房幫我簽一個人。入監房？你黐線㗎！執生啊！多謝，唔使多謝，小心啲。你上次俾劉生，我要用啲錢揾人幫手啊！我唔係幫你做嘢嘅，我已經安排咗你入醫院期。點解？好快就知啊！阿 Sir，我嚟啊，我嚟啊！唔使愁啊，叔，呢度我搞掂晒噶啦。我阿 Sir 中意聽鹹古啊，我日日噏過佢聽。依家同我 friend 到震，對我唔好做咩啊？我諗住敬老啫嚇。上次我俾佢打斷4條頸骨啦，我唔會屈服噶。邊個同咁大仇啊？我女婿劉耀祖啊，佢有咁多錢，你估佢本事揾翻嚟咩？又唔係偷下拐騙。初時喺我處打我嘅工，仲娶埋我個女，扮成好似好可靠咁，然後就一步一步蠶食我嘅財產。當我發覺已經太遲，我做咗幾廿年嘅，未見過一個好似你咁對我咁好而冇動機。一係你就係劉耀祖派你嚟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你就戇居仔。我睇你都係戇居仔多啦。我戇居仔咯。我揾得呢錢，我一定睇住你。呢個世界好少有你咁後生。咁多謝先啦。劉耀祖本來打佢外父工嘅，結果食咗外父盤生意。佢老婆喺半年前俾人有屋打劫就殺死咗，佢外父襲擊佢，跟住俾人拉坐。你死啊！放開我啊！你個死老嘢啊！想殺我？你害死我個女，我唔殺你。你個女係俾賊隊冧噶，差佬話噶，想屈我？哎呀！殺我啦！殺死我啦！我唔殺你，我知你兩父女收埋咗3億債券，你一日唔嘔出嚟，我都唔殺，我就報警拉你，等你試下坐監嘅滋味啦。咁阿晶咧，佢點啊？佢隻腳好得七七八八，但係尋日突然間俾劉耀祖佢接咗出院啊！而家都唔知去咗邊度。呢個劉耀祖，佢仆街都唔守信用嘅。你小心啲，我哋唔夠佢鬥嘅。呢個遊戲唔係鬥人多，或者係鬥錢多。
只有最聰明嘅人先至可以贏。個3億債券仲喺劉月祖屋企，你根本冇攞走到。只有好巧妙嘅安排，一個人只會對自己咁滿意。你幫我嚼低劉耀祖，成功嘅話批人俾啊你。問題過2日啊嘛，一單嘢由我接手，唔知你講乜？你都得戚得耐啊，靚仔，平時都牙參慘，今日開始有排啲挨啊！楚豪，喂，文迪，你又想變咩魔術啊？哦，你嚟睇嘢啫。只要你幫我做一件事，我就俾呢筆錢過你。你咁貿貿然就咁攞出嚟，你又唔係污糟錢嚟咩？唔係啊，魯賓孫之所以入嚟坐監，全部都係佢個女婿劉裕祖害嘅。我個仆街，殺咗佢個女，仲謀埋佢個家產。我想幫佢報呢個仇啫。我鍾楚紅雖然唔可以講得係咩好人，但總算有一份江湖嘅義氣。見你講得咁凄涼，我唔幫你嘅，你仲算係人嚟嘅咩？我有世界劃啦，你首先就向個情婦魔能埋手。哦，用美男計。先生，把件籌碼3000啊，最低頭仲額5000，就3500，最少5000。我好佩服你，你咁有勇氣同我講啲咁嘅説話。有剩嗰啲我俾。我都好佩服你，你明知輸梗嘅，你仲咁咪體育精神。叻嘅，我贏，慳1點。冇見你幾日，好似唔同咗喎。你眼前所見到嘅只係表面嘅少少。Darling，你太犀利啦！ Of course，聽晚嚟我別墅啊！我哋有大把時間。你溝女，我攞錢。哎呀，你真係當呢個7-11話出嚟出話又，唉，我有辦法噶啦，我一定唔會令你孭鑊嘅。你喺邊啊？你講咩啊？我真係咩都唔知㗎，我唔知。有件車，我諗有人報警。9正道啊！唔緊要，等差人拉佢，告個非法入屋，意圖非禮及行劫我老婆，一樣坐得佢入嘅。阿 Sir，某部分手傷，好痛，唔好行快啊！哎呀，塌地啊！我諗批嘢個老鬼根本冇攞走，一直收埋喺呢一度。你係咪嗰批債券會收埋喺間屋度？睇嚟一定係一個非常非常隱蔽嘅地方。冤家路窄啊，兩位！收人錢財，替人消災，你講出嚟，大家好過啲。啊！你當我細路仔啊？哇！你真係當埋我係細路喎！我講出嚟仲有命離開呢度嘅咩？你唔講一樣冇命，兄弟喐手！你死老嘢，還我老賴！打佢就係死啊！混咗出去，同個女報仇啦！死啊死啊！入嚟我就知道啦，不過我想睇下你喺邊度揾嘢咋？咪搞錯啊！你又知道我喺正門行入嚟，又先冇晒結婚咁，你都幾好氣喎！呢間房每處我都揾過晒，嗰啲枕頭仲就留翻俾你咩？人哋咁樣點你啊？人哋咧？我哥而家俾我剝濕咗，仲瞓喺街度㗎，點解唔使啊？我同你幫多鑊佢啊！我開 party 啊，就想引佢嚟，你幫執佢？夾埋啲喺邊度啊？咁佢話俾我聽係喺個枕頭度啊嘛，你應該幫佢，唔應該幫我，好痛啊！打佢，唔好亂嚟啊！
劉耀祖，你都惡得耐啦。係啊你，到底想點？我今日幫你老婆報仇。冇你嚟啊！殺咗我哋都唔掂噶，你放我，要幾錢我俾你？阿你，得未啊？邊個？你估唔到出賣你嘅人係你最親嘅人啊！都會殺佢啊？真心㗎？邊個？我話你知。衰婆，你鳩佬！開啦！你衰婆，搶晒我！做咩啊？你用差佬大仔！阿 Sir，女喺手度黐住隻假槍喎！原來個3億債券，唉，一直喺度啊！俾我打死都唔會揾呢個箱噶啦。快啲走啦，差人嚟！我唔想做第四鬼，我唔要做第四鬼啊！我唔要，你住邊處啊？救傷車啊！冇傷咩？冇事，加我哋3個一齊翻間房啊！乜你唔係暈咗嘅咩？係啊！如果唔係咁，又點可以去得到劉耀祖個衰仔屋企攞嘢啊？明唔明？咁我明。哇！咁你即係對得唔得劉耀祖啊？唉，劉耀祖殺咗 Mona。哎呀，嘥料啊！我哋3個咧一直喺監倉入邊暴動緊。聰明！快啲！好啊，盡快救人。救人啦！啲人喺邊啊？本席現在宣布，由於受害人劉莉莉口供前後極度矛盾，疑點太多，利益歸於被告，所以本席裁定前文迪強姦罪名不成立，當庭釋放。咁你哋而家搞掂晒啦，係嘛？咁我哋應該嗱，會少咗你個份。 ，thank you。喂，慢行啊，你幾位？喂，喺張支票嗰度寫嘅日子1997㗎。咁咪咯，我哋將個3億擺喺瑞士銀行收息。哇，你擺到咁遠都得？然後環遊世界4年後有9000萬，你咪有3000萬咯，嚇！啊，你個咁嘅正仆街，你咁家富啊你？你求神拜佛都保佑我呢4年平平安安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乜都冇。冇咯。行啦。